Hello，大家好，我係演員梁真。我自己最喜歡嘅角色咧，當然係我第一套電影嘅黑貓啦。但係同時間亦都好喜歡咧，就係我演嘅電視劇《金枝玉葉》裏邊嘅福貴人。選美有得扮靚咯，當時20歲嘅女仔喎，有一 team 人嘅專業團隊幫你扮靚喎。咁當時嘅我根本接觸唔到噶嘛。咁亦都冇諗到原來可以着旗袍嘅喎，又可以即係人哋會幫你 set 頭髮嘅喎。咁由細至大落嚟都冇咁嘅事情發生過噶嘛。咁呢啲都係我相信每一個女性嘅天性都係愛美噶嘛。咁如果有一 team 咁專業嘅人可以幫你扮到另一個樣出嚟嘅時候，我覺得好吸引咯。咁就機緣巧合之後就第一就係因為當時嘅亞姐選舉咧有2萬蚊嘅 pocket money 啦。人哋就係可以去法國嘅，咁我覺得一個後生女喎，有咁多有個 pocket money 又可以去法國喎，咁試咗先啦。我都未必冇諗到自己會入圍添。其實我當時係真係好新，我冇諗到我自己有幾叻，或者我好似揮低咗200人咁樣。其實我完全唔識呢啲嘅，我只不過當時仲要做動作女演員喎。作為一個新人嘅我，其實乜嘢都諗唔到，我只係會即係目前呢一個工作，我係點樣去諗我點樣演嗰個角色咯。當時我冇諗到自己有幾叻，同埋就算話套戲出嚟好受歡迎都好，好多人中意都好，其實我都依然係嗰個我咯，即係依然係一個好平靜嗰個咧，冇太大嘅跌宕嘅，亦都唔會話自己好紅嗰種。反而我覺得我就係演完第一套戲之後，我就開始覺得演戲好特別，即係佢可以跳出咗我現實中嘅我，去感受到其他嘅嘢。咁反而我當時我就係好想，快啲第二套開啦，第二套開我又可以演啦。咁嗰時係應該點樣演呢？咁樣就係咁咯。當時我記得我拍一套電視劇叫《烈火雄心》，當時咧我係一個我唔知嗰個咩島啦，但係咧喺香港嚟嘅。咁我需要咧喺一個好高嘅山上面要投網上去嘅，咁佢喺2個峭壁度咧要 set 一條嗰個過光龍咧係其實好高嘅，咁我需要咧係set 個安全即係安全網啦，跟住行出去嗰個威亞度中間度再吊多個人嘅，咁嗰個咧即係其實如果或者你將來去抄翻嗰段片，咁其實嗰度咧，如果萬一有咩危險嘅話，就真係乜都救唔翻㗎啦。咁係真係好需要膽量，但係亦都我好相信我哋香港動作設計嘅同埋呢個動作指導佢哋嗰個安排，因為我每一次拍好危險嘅動作都好咧，佢哋俾到好大嘅信心我。因為如果佢哋俾唔到呢個信心我咧，我冇咁嘅膽量爬出咁高嘅地方度，仲係吊喺空中度，下邊仲要吊多個人，因為真係如果有意外就冇噶啦。咁又例如我試過就係喺2樓度咧，係要後背用從後咧穿過玻璃，然後踏落去2樓度嘅。咁呢啲都係要俾就係香港嘅武術指導佢哋安排得好好，我先夠膽做。燒傷咗啦，跟住就植皮啦。其實我個手嘅個傷勢都仲未好翻，但係套戲仲有成一半未拍完嘅。咁當時我都因為有啲朋友就安排咗啲法律嘅幫我安排咗啲法律嘅追究，但係我話我唔追究啦，我話因為套戲未拍完，如果再追究嘅話咧，咁個成本會更加大。咁當時我話我就即刻拍埋收尾嗰啲去。咁因為我覺得即係我自己個人覺得，因為當一個團隊合作嘅時候咧，我唔會擺太多自己嘅情緒喺度嘅，我會即係會為大局，我想件事完咗先咯。因為如果越拖得耐嘅話咧，個成本越高噶嘛。咁我一直都係抱住咁嘅心情去做事咯。其實一直都點講咧？你話我特別話太傷嘅話唔係嘅，只不過係隻手睇落好難睇咯，即係而家好咗好多啦。但係之前咧就好多白食咧，即係成隻手好多白食，有啲總之就當時我叫咗燒傷嘅，燒完之後咧去到醫院咧，咁佢哋揾條布包住我啊嘛。一打開條布嘅時候咧，你幻想下呢個是招鳳爪係點嘅，即係佢會脹到好犀利咯。咁但係當時我都冇話特別咩嘅，只不過我係通知咗屋企人，我話我燒傷冇事嘅，你唔使擔心咁樣。但係點不知第二朝早嘅港聞版已經登咗出嚟，
咁後尾啲親戚打去我屋企度問我媽咪：你個女冇事啊嘛？我媽就好點講咧話，我女有咩事？我女好好咁樣。咁我唯一就係覺得令到佢哋咁擔心係我自己最唔舒服嘅咯。有一段時間係有壓力嘅，因為我嗰陣時屋企都係用緊嗰啲 gas 爐啊嘛。當佢一撻嘅時候，嗰啲聲音咧，我係個心係由個心裏邊驚出嚟嘅。咁但係而家就冇咗啦，而家已經過咗啦。因為我覺得自己都非常之幸運，因為我嘅傷係表面嘅傷咯，冇話真係傷到好深層。最中意啊，當然係福貴人咯，因為福貴人係令到所有人對梁真有一個新嘅睇法咯。因為之前個個都係例如拍烈火雄心啊，跟住拍南黃北鳳啊，都係仲係動作啊嘛，都係係比較可以打到嘅女仔。咁但係福貴人完全係將大家改變咗對我睇法咯。當時咧係其實全部都係女仔嚟嘅。咁我見到嗰個角色咧係完全一個同我現實中嘅女動作演員個感覺係完全唔一樣。咁我就好想試下。咁好幸運地啦，試咗之後咧，即係拍咗出嚟之後，啲人覺得原來梁真可以拍一啲咁溫柔嘅戲。咁亦都冇話想轉型，只不過係想話喺唔同嘅維度、唔同嘅角色有嗰個演繹出嚟咯。我發覺咧，我哋拍動作嘅演員又好啦，係我哋有一股呢一種咧，係永遠都係想，就算即係背後幾辛苦都好，都會想呢件事咧係完成嘅。咁尤其是我哋香港電影喺動作方面，我哋香港雖然好細，但係每次拍出啲動作片出嚟咧，都可以聞名世界，亦都好多全世界嘅人去追看我哋香港嘅動作片。咁我覺得我好想即係喺呢方面，亦都即係繼續啲人係繼續睇我哋香港嘅動作片咯。